西營盤最有特色嘅係啲咩啊？就係呢度有好多海味鋪同埋貓店長喎。咁我哋而家去揾貓貓咯喎。佢叫做咩名啊？我太太話：邊個想跟我哋翻屋企啊？開心果就爬起嚟喵咁樣啦，睇你啦，又咁咪抱咗佢翻嚟養咯，當正佢係一家人噶啦。爸爸平時中意玩乜嘢㗎？玩呢啲花膠咯。呢隻就係丁丁啦。佢好得人中意啊！我哋好多客都好中意佢，其實都人氣都好啲嘅，真係都係我嘅最佳拍檔嚟嘅。呢3隻貓嚟咗之後咧，成條街就唔同晒啦。原來香港人同香港貓喺感情上面有一個好特別嘅聯繫嘅喎。久而久之，我就開始去香港唔同嘅地方揾人同貓嘅故事啦。港鐵藝術展廊提供咗呢個全息嘅空間，希望呢個展覽可以令到更多港鐵嘅乘客啊或者朋友停落嚟，感受一下療癒嘅一刻。